真係估唔到咧，而家中價68萬就可以喺珠海拱北口岸咧攞到一個70年產權嘅住宅單位喎。呢度行路過關咧就10零分鐘可以過關翻澳門，佢哋口岸都係2公里，非常方便啦嚇。咁呢度嘅最低首期款咧只需要10萬蚊上車，月供2000零蚊，有冇咁筍咧？我哋一齊睇睇先啦。咁而家嚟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啦嚇，呢一個咧就我哋39平方，一房一廳一衛一陽台嘅格局啦。嗱，總價咧最平只需要68萬可以攞低啦，全屋係大裝修俾你嘅，現樓即買即住啦嚇。同埋咧，你可以睇到我哋入戶門呢度，佢都係做好呢個廚房俾你噶啦，包括佢都係可以用到明火煮食噶吓。上邊咧就有我哋嘅通風管道，咁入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車，我哋公司可以送埋你全屋嘅家私電器咧，而家所見即所得，係直接拎包入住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你首期只需要10萬蚊，月供都係2000蚊可以攞低啦。入邊仲有一個隱藏式嘅一個洗手間，包括沖涼房啦吓，都幾好用噶。咁出邊嘅話咧，仲有我哋一個露台啦。呢度咧行路過關去拱北口岸都係2公里，10零分鐘，係非常方便。感興趣朋友仔可以點樣投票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